Hello，今日為大家介紹嘅係一個慈雲山700尺嘅單位。一入門口嘅位置，佢哋拆咗一幅牆身，重新包裝作為風水專用嘅位置。而廚房都重新規劃，收納咗焗爐、洗碗碟機及儲物拉籃等，務求令到廚房嘅空間更加實用同埋整潔美觀。去到客飯廳嘅位置，今次設計師建議增加燈槽，貫穿整個客飯廳及小玄關，而且利用水泥灰質感嘅牆紙，增添咗飯廳嘅層次。除咗喺外觀上，功能上亦都改善咗，增設咗冷氣維修山口，隱藏咗之前唔美觀嘅情況，而且可以打開，方便維修同埋清潔。條紋木色嘅造型亦都同屋內大部分嘅顏色好配合。設計師同客人經過不斷嘅溝通去建立自己嘅 dream house。 3D 圖同實物高度還原。以下講解一下設計師對燈光嘅執着。唔知你哋有冇留意，屋入邊除咗燈槽，亦都配置咗好多唔同嘅櫃燈，因應客戶想要比較光猛嘅呢一個小要求。而且除咗裝飾櫃，亦都增設咗大量嘅儲物空間去收納。師傅都好用心，為咗淡化邊角，將主人房嘅門頂都做咗圓角。呢度係衣帽間嘅位置，原身係雜物房，改建成衣帽間，多咗好多儲物空間，而且花咗唔少心思。面向浴室嘅呢一組櫃用咗雙面嘅開門設計，更加方便佢哋去攞衣服。呢個單位真係花咗好多心機啊！依家嚟到書房，書房做咗大量嘅圓邊同櫃筒，除咗美化之外，亦都令到空間唔會太過局促，而且收納空間亦都好足夠。連浴室放紙巾嘅地方都冇浪費到，旁邊仲有一個細嘅半高雜物櫃，可以放啲高身嘅清潔劑，或者係一啲拖把等等。最後主人房都沿用咗同廳差唔多嘅設計，用咗米色同埋木色做主調，再配合少少嘅金屬邊框、玻璃設計。如果中意呢條片，歡迎 share 俾你哋嘅朋友。我哋嚟緊都會有好多唔同單位嘅開箱片，同埋一啲設計有趣嘅小知識。